Hello，今次嚟到油麻地嘅松尾，叫咗個蝦醬通菜炒牛肉，都幾大碟㗎，牛肉都多，鑊氣都夠啊，出晒煙咁樣，味道都正常，冇乜怪味，唔會太鹹啦，但係蝦醬味就唔係太夠啦。跟住落嚟就係胡椒豬肚雞湯飯，畢起上嚟見到都幾多料，不過胡椒味就少咗啲，味道都正正常常啦，唔會太辣。咁喺油尖旺呢區呢，呢個價錢就非常之抵嘅啦。跟餐仲有湯俾埋你嘅，唔要湯都係要飲品，味道就正正常常啦。呢碗湯咁亦都有蓮藕啊、排骨啊、蜜棗啊嗰啲喺裏邊，唔會太淡嘅。呢度都仲有好多嘢食啊，炒粉麵飯啊、炒菜都有，仲有唔同特色嘅嘢啦，海南雞飯啊、豬頸肉啊、意粉啊咁都有。是日精選呢啲嘢呢，睇落去都唔算太貴，鐵板餐都非常之抵食啊！我相信呢啲鑊氣小炒都非常之夠鑊氣，仲有唔少飲品俾你揀，地點都好方便啫，喺油麻地站，交通非常之方便。